小燕姐姐啊，你尋晚連過我㗎係咪啊？係啊，琴晚連你都冇梳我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尋晚咧又有一個姐姐連咗上嚟，咁你連翻上嚟，你咩狀況咧？我而家咧有啲事情想你俾啲意見我咯。嗰個少女單仲有7嚿啊！你咩事情啊？我今年我係87年嘅，計埋講真咧，好似都係比你細那麼1歲度喎。我86嘅，哎呀，你86啊？咁啊比你細1歲咯。我一直都想要個細路，我身體好健康嘅，但係咧我條仔啊，即係我男朋友啊，佢一直都逃避呢個問題。你未結婚嘅咩？未結婚啊？點解你咁老都唔結嘅？好老咩？你都未結啦。我嫁咗噶啦，只係我唔公開啫。你未結咧，就真係耐少少啦。但係我有男朋友噶嘛。哦，咁我男朋友佢都唔願意要細路仔，佢話喎要咩細路仔啫？佢話而家自己2個人過唔好咩？我知講真啦，我知道佢唔願意同我生噶啦。點解？就因為佢年紀大咗啲過我咯。大咗幾多？40幾歲？佢70歲啦。你都你中意佢啲乜嘢啊？中意夠老到佢70歲。佢對我真係好好㗎。佢而家咧，佢講真啦，佢有2個仔，但係佢大仔咧，即係佢個孫啊，今年都結咗婚咯。個男人嘅家底如何啊？家底啊，點講咧？反正係俾得夠我使，俾得夠我用咯。你同佢冇註冊㗎？冇註冊啊，所以我咪好擔心咯。咁啊，梗係嗱聲註咗冊先啦。佢有老婆嘅，我點註啫？咁既然你都知有老婆啦，你仲知三當三？咁佢真係對我好好噶嘛，而且我係咪先咩當三啫？我冇影響佢家庭噶喎。佢而家70歲，我係諗住同佢有翻個阿 B， 咁先有保障。其實咧，佢都嗰頭近噶啦。萬一佢真係近咗嘅話咧，你係乜嘢都冇得分嘅。我都覺得係啊。你而家得到啲乜嘢啊？你跟咗佢幾耐啊？我18歲就同佢一齊，而且佢身體好好。18歲，你而家37歲，你跟咗佢17、8年噶咯喎！屌，你真係誇張噶喎！你交過幾多個男朋友啊？你應該佢如果跟得咁耐，你應該係大姐仔跟佢嘅係咪？我第一次就同佢一齊啦，佢係我第一個男朋友咯。你愛佢啲咩啊？你愛啲阿叔，我睇下先。70歲減70，唔睇下先。70減去37，屌！但係你33年，你阿媽今年幾大？我媽60幾啫。你老豆呢？我老豆69咯。佢70歲，你佢69，咁你老豆大生日有冇請佢翻去食飯啊？冇啊，我點會叫佢翻去呢？係咪先？咁你唔覺得難受嘅咩？你身邊嘅人呢都結晒婚，咁你老豆大生日你都唔帶個男朋友翻去見下，去賀下場面。嗱，有個勿擾請意咧，佢講得好啱啊！你千祈唔好搞佢添啊！如果唔係，萬一佢得到嗰個馬咩上咩風咁啊，大鑊啊！嗱，你講下賭蘇下咩下邊嗰個？唔會啊，佢身體好好噶，但係而家就咁嘅。我而家就係怕佢萬一啊嘛，我真係唔知點算先好啦。而家你分唔到噶，到頭嚟佢老婆反咬你一口，你呢18年嚟嘅嘢全部嘔翻晒出嚟都得。所以我而家就係冇名冇份咁樣跟咗佢咁耐。咁係你自己蠢啫。佢目前嚟講就買咗間屋同台車俾我。係咪寫你名啊？係寫我個名噶，但係同佢咁多年以嚟，我都冇存到咩銀紙。但係人哋老婆可以追討得翻噶嘛？唔係啊，我問你點解咁蠢嘅呢？咁多年嚟，如果我做2+1嘅，我一早係同佢上，即係點講咧？我都要生咗個女啊或者仔啊咁樣啦。你傻噶？佢係咪唔得啊？係咪生唔到啊？定係冇心同你生啊？定係呢？你有個價碼喺度啊？即係你就係值咁多，我又唔俾你生。
冇啊，佢而家意思話佢咁大年紀咯，冇必要。咁佢後生嘅時候呢，18年前佢幾多歲啊？18年前啊，幫我計下，70減18等於17，等於幾多53。53嘅時候啊，我窿我都打爛幾個啊！啱唔啱啊？53生唔生得到啊？人哋紅心都生咗咁多個啦。你仲要大姐仔開始跟人哋，你大姐仔啊，俾佢鋥咗，我真係難為你啊！真係俾條老口，俾條老口咁樣鋥咗，嘥鳩柒咗你嘅陰公。咁所以我而家我咪好驚好慌喺度咯。我而家同佢又冇細路，係咪？我而家冇晒安全感啊！你冇得慌噶啦，排隊都未輪到你啊，分家產。你身體好唔好啊？走去照過個卵巢有冇早衰啊？冇啊，我身體都好好噶。咁你既然咁好嘅，點解你唔去乜嘢呢？佢唔肯要啊！佢梗係唔肯要啦，都咁老咯，要嚟做乜嘢啊？整下呢，過多10年佢又要釘雞密實咯。你點算呢？嗱，過多10年呢，你就47歲啦。你到時候呢，屎忽都冇得生，痔瘡都冇。但係我真係真心想同佢過埋下半世噶嘛。你點下半世？佢10年之後佢就釘雞，10年之後佢就密實。10年之後嗰時，10年先講。10年你先至47歲，人哋有老婆陪。係，佢就算佢老婆釘咗，佢都唔會娶你，你信唔信啊？但係佢而家身體暫時冇問題。